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就嚟抽呢個Project Sticker 嘅卡啦。我後面擺咗個 pancake 係因為我推係非常之中意食 pancake 嘅。哇！你包咩嚟㗎？Project Sticker 嗰啲卡咯。快啲展開睇下咩嚟嘅先。喂，好 dramatic 咯，好假。The woman was too stunned to speak. 哇！喂，哎呀，咩嚟㗎？睇下先啦，攞出嚟睇下先啦。哇，哭咗三星，仲要唔係阿 Kito。呢個係咩角色啊 Tsukasa 點解？同人都係橙色頭髮，但係not you，not you，not you。 ？Oh my god！喂，好假啊！仲有塊咩啊？裏面威化餅，喂都未